各位街坊，今日要同大家講下住酒店房嘅大問題。好多人以為住酒店只要有張床、冷氣夠凍就得，咁就大錯特錯。喺行內見過太多唔識揀房嘅人，唔單止成晚無覺好睡，仲要被偷嘢，連私隱都保唔住，成個假期就咁毀晒。今日我唔廢話，直接幫大家拆解5種要命房。第一種要避開嘅係走廊盡頭嘅角落房，即係我哋平時講嘅尾房。好多人以為尾房少人行，靜一啲，私隱度高一啲，隔籬唔會嘈到你，感覺好似住喺一個小小嘅獨立天地。但係朋友，呢個係你自己呃自己。你有冇留意過酒店嘅閉路電視通常係裝喺走廊中間或者喺電梯口附近？走廊盡頭嘅尾房係成層樓監控最薄弱嘅地方，甚至可能係死角。試諗下，如果有不懷好意嘅人喺走廊敲你房門，或者喺門口搞事，閉路電視都未必影到。呢個對獨自出行嘅女士或者帶住大量現金嘅旅客嚟講，係一個幾嚴重嘅安全隱患。有一個做咗好多 flat 年嘅樓面經理同我講過，有一次半夜有人喺度撬緊尾房條門，整條走廊無人知，直至另一個旅客開門出嚟大叫救命，保安才趕到。你話係咪後怕？仲有尾房距離安全通道同緊急出口係最遠嘅嗰間，平時行路唔覺得，但一旦發生火警，煙霧已經彌漫成條走廊，你要摸黑行去出口，呢段路每一秒都係生死攸關。所以揀房嘅時候不妨問下前台緊急出口係邊個方向，衡量下距離再決定。另外，你以為角落房無人打擾係好事，反過嚟諗，執房姐姐每次執房都係由電梯口嗰邊開始，一間間掃落去，到你呢間尾房嘅時候，通常已經係下晝，人都攰晒，執房質素自然大打折扣。而且無線網絡路由器通常裝喺走廊中間或者電梯附近，你住喺最遠嘅嗰個位，信號自然係全層最差。要視像會議就罷啦，畫面卡到你張相好似定格咁。所以尾房唔係正房，係陷阱。下次辦理入住，記得叫前台安排走廊中間位嘅房。第二種係含有內門嘅連通房，呢種房係我認為5種入面最危險、最多人唔知嘅，所以行內人係打死都唔會入住。連通房係可以等2間鄰近嘅房共用一道內門嘅房型，設計初衷係方便一家大細或者相識嘅朋友出行時方便往來，唔使每次都要行出走廊。聽落去好方便係咪？對認識嘅人嚟講係，但問題係，如果你冇同行嘅朋友，而你入住嘅係呢種房型，你根本唔知隔籬住嘅係咩人。呢種連通門通常只係一塊普通木板門，隔音效果簡直比平價會議室更差。隔籬講電話、睇電視，甚至是輕微嘅咳嗽聲，你都聽得一清二楚。你原本想喺酒店好好補個覺，隔籬卻住咗一群徹夜狂歡嘅人，就算你嗌破喉嚨都無濟於事。呢種精神折磨足以毀掉你成個睡眠。但比噪音更可怕嘅係安全隱患。呢種門嘅鎖具非常簡陋，質量遠遠不如走廊大門。有業內人士透露，呢種鎖用簡單工具，甚至一張信用卡就能夠由另一側撬開。你以為鎖好自己，呢一側就萬事大吉。唔好忘記，隔籬嗰扇門嘅控制權係喺陌生人手裏。如果是獨自出行嘅女士，入房後才發現呢種暗門，通常只能夠靠行李箱頂住門，才勉強合眼。呢種焦慮感簡直係旅行嘅殺手。所以入房之後，記得第一件事係四處睇一睇，有無額外嘅門，通常係靠牆邊同牆身顏色差唔多嘅木門。一旦發現，立即問前台有冇辦法換房，或者確認隔離房係咪空房。如果冇辦法換，記得確認連通門係雙重上鎖，用椅背或者行李箱頂住門。總之唔好掉以輕心。呢種房係專為認識嘅人設計。如果你係獨自出行，或者唔知隔籬係咩人，請立即要求換房，唔使客氣。第三種係緊鄰電梯口或者製冰機嘅房間，呢個係持續性嘅精神折磨。住落去你肯定後悔。你以為電梯係靜嘅，其實唔係。現代酒店嘅電梯，即使係相對新式嘅型號，都會有機械運作聲。電梯上落嘅時候，鋼纜同機房會發出持續嘅嗡嗡聲。
特別係深夜四周圍好靜嘅時候，你喺房入面聽落去特別清晰。仲有每次電梯去到你呢層，都會響出叮一聲或者兩聲提示，一個夜晚上可以有幾十次。等電梯嘅位置就喺你門口附近，特別係人多繁忙嘅週末或者旅遊旺季，旅客成群拉住行李箱大聲傾偈，你就算想瞓覺都唔知點算。最慘係呢啲聲唔係中途先有，係隨機出現。你啱啱瞓着咗，叮又嚟一聲，再瞓又嚟一聲，睡眠質量直線下降。另外，有些酒店走廊係有製冰機嘅，呢個係製造噪音嘅大魔王。製冰機會定時自動製冰，壓縮機運作嘅聲係低沉嘅嗡嗡聲，仲有冰塊跌落嘅當當聲。喺靜音嘅半夜，呢啲聲真係大得好離譜。最要命嘅係製冰機通常係全自動運作，凌晨3點4點都仲喺度運轉，所以辦理入住嘅時候記得主動問前台，請問呢間房係咪喺電梯隔離或者製冰機隔離？你不問佢唔會主動講，因為呢啲房係最難賣出去嘅問題房之一。安靜係最奢侈嘅享受，唔好為了方便而犧牲睡眠質量。第四種係底層或者低層嘅房間，好多人住酒店以為低層嘅房間最方便，出入唔使等電梯，行李重都唔怕，離大堂又近，方便非常多。但是朋友，方便呢兩個字係有代價嘅。低層嘅房間，窗戶同露台同地面接近平行，基本上就係對任何人等同毫無遮擋。對有不良企圖嘅人嚟講，低層嘅房間係最容易下手嘅。有旅客曾經反映過，話自己擺喺床頭嘅銀包同電話不翼而飛，但大門完好無缺，完全無強行入侵嘅痕跡。後來酒店經理檢查反閉路電視，竟然係有人用長竹竿通過紗窗嘅縫隙，將床頭嘅財物一件件掉出去，係真係釣魚，連房間都唔使入去。你話係咪防不勝防？住低層嘅房間等於住喺條街邊，行人經過好自然就可以望入你房間。你躺喺床上，你同伴侶傾偈，路人可能唔係刻意偷窺，但物理上就係好難唔見到你。結果你唯一嘅選擇就係經常拉埋窗簾，但一拉上，採光無阻，空氣流通唔到，房間變得又暗又焗，好似坐牢一樣。仲有底層靠近地面，草地、水渠、垃圾桶都喺附近，蚊蟲多係正常嘅，特別係東南亞嘅酒店，呢個問題更加嚴重。低層通風較差，濕氣唔易散，廚房排煙管、垃圾槽，有時候喺底層附近，你可能一打開窗就聞到奇怪氣味。所以建議大家盡量選擇3樓以上嘅房間，高一點，視野好一點，通風好一點，安全一點，私人一點，完全係多方面都好好多。第5種係最考眼光嘅，係那些表面上俾你免費升級，但其實係酒店想甩手嘅陷阱房。酒店係一盤生意，凡是主動出現嘅住宿，背後都是有原因嘅。前台熱情主動咁同你講，我哋送你升級係為咗咩？通常是因為你原本嗰間房真係冇得用，例如漏水、設施衰咗，上一位客人投訴過，或者你被升級去嗰間長期賣唔出去嘅問題房，又或者酒店想清走積壓存貨，同時令你覺得佔到便宜。唔係話所有升級都係陷阱，但你唔清楚情況之下，盲目接受係有風險嘅。第1種常見嘅陷阱升級係殘障人士房，即係所謂嘅傷健人士房。空間大係好，但設施係為有特殊需要嘅旅客設計，普通人用起來其實好唔習慣，甚至有危險。浴室通常無乾濕分離，成個浴室地板都係濕漉漉，超級容易跣到。特別係着住拖鞋行嘅時候，馬桶高度較低，係方便輪椅使用者，但普通人坐落去感覺相當別扭。花灑位置可能是手持式或者較低位，用起來唔順手，行來行去可能撞到扶手，造成不必要嘅傷患。升級去呢種房之前，最好先問清楚設施詳情，或者親自去睇睇才決定。第2種陷阱係舊樓豪華套房，名字好聽，面積大，看似賺到，但裝修老化，牆身可能出現發黃、霉斑。浴室可能是70、80年代嘅設計，
淋浴水壓不足，舊式窗口冷氣機製冷需要好長時間，仲發出持續嘅嗡嗡聲，同一部小型發電機擺喺房間裏面差不多。管道老化係舊樓嘅通病，開水後可能第一秒流出嚟嘅係黃色嘅水，要等好耐才變清，睇到都唔舒服。第三種陷阱係頂層所謂嘅景觀房，聽到頂層，好多人馬上想到靚景、寧靜、遠離噪音，但你唔知嘅係，你頭頂上係咩？有些酒店嘅頂層上面就係露天泳池或者泳池酒吧，日頭有人游水，夜晚上有唱片騎師播音樂，到凌晨才散場。有些是天台健身房，朝早6點開始就有人跑步、舉鐵，機器震動聲直接通過樓板傳到你房間。仲有機電設備房，中央冷氣嘅壓縮機組通常就係喺頂層，佢哋運作嘅低頻震動係24小時都有，所以你揀咗個所謂嘅靚景房，但日頭被泳池噪音搞，夜晚上被酒吧音樂煩擾，反倒房間是有靚景，但根本無得休息，係咪得不償失？接受升級之前，記得先問清楚係邊一間房，要求前台帶你去做房，問清楚樓上係咩設施，隔壁係咩房型。如果感覺唔對，禮貌但直接拒絕，唔緊要，我就住返我原本嗰間，咪麻煩你哋啦。講完5種問題房，最後同大家分享幾個入住酒店嘅實戰心法，係每次辦理入住都應該做嘅常規程序。入房時先咪急着放行李，花5分鐘先檢查房間情況，試試大門是否鎖到，反扣有無問題，貓眼是否清晰。有些壞咗嘅防盜眼係有人用工具由外面封住，令你望唔出去，但外面嘅人望到你，你話係咪危險？另外睇下有無連通門，有嘅話是否雙重上鎖，窗戶是否鎖到，低層房間嘅話，外面是否有容易攀爬嘅地方，冷氣夠唔夠凍，熱水是否正常，無線網絡有無問題，浴室地板是否防滑，呢啲都喺5分鐘之內可以檢查到嘅，唔係要你做質檢人員，係要確認房間係安全同適合你住嘅。發現問題，記得理直氣壯要求換房。好多人在酒店遇到問題，都是忍了又忍，怕麻煩，唔好意思，又怕浪費時間。朋友，你是消費者，你是俾錢住嘅，換房是你的正當權益，唔係無理要求。你只需要禮貌但清晰咁同前台講：你好，我啱啱入住咗呢間房，發現有些問題，想請問有無辦法為我安排換房？多謝，唔使發爛，唔使擺塊面，清楚講出問題，前台是有責任幫你處理。如果前台態度唔好或者唔配合，你可以要求侯經理，這是完全合理嘅。仲有一個好多人唔知嘅小技巧，就是留意房間號碼。每層樓嘅房間號碼裏面，號碼最大同最小嘅通常是兩端嘅尾房。例如你是15樓，房間是1501到1520，1501和1520就是走廊兩端，最有可能係尾房。揀房嘅時候，如果睇到你的房號是該層最大或最小，可以婉轉咁問前台：呢間是否尾房呢？有無中間位嘅房可以安排？一般來說，前台會配合，因為這是很合理嘅要求。住完酒店，大家記得在預訂平台或者各大評測網站留個反饋，唔只是話差，而是詳細講清楚你遇到嘅問題。這樣做事有好幾個好處，幫到未來嘅旅客免被坑，俾酒店管理層知道問題所在。仲有就是建立良好住客記錄，某些酒店會對長期評分好嘅熟客有特別優待，都幾划算。住酒店是要令自己開心放鬆，唔係去受苦受罪。聰明一點，揀房是對自己最好嘅投資。掌握我講嘅呢幾招心法，下次出行你就是最精明嘅那個。行內人都會豎起大拇指話你識貨。下次辦理入住之前，記得將呢篇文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尤其是準備去旅行嘅那些，等大家都可以住得舒適，住得安心。